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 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大家好，欢迎各位收听今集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卡文，我和袁医生是你们今集的节目主持人。袁医生你好。好，卡文你好，大家好。是的，我们上一集讲到呢眼疾的治疗方法的十步曲的头五步啦，提及过水的重要啦，不要吃那么多精制 食品啦，我们需要多些氧气啦，做运动啦，咁样。咁啱啱先在开咪之前呢，听台长讲呢，他有个旧同事呢，有即是发生了一件事，好值得在这一集度分享一下嘅。咁他同事在工作的时候呢，无端端就突然间发现有一只眼的视网膜脱落，咁就需要即刻入医院嗰度做，透过做 laser 嚟到即系固定翻去咁啦。咁啊，医生呢个情形同类疗法即系会点样医治呢？其实佢系咪必须要做呢、這个用 laser 去固定翻个视网膜先咧？嗱，呢种系所以咁话一种结构性嘅创伤嘅问题啦。咁当时台长话佢突然之间个佢听见一个同事大声就嗌个尖叫声，哦，发生咩事咧？原来佢发现之后突然之间一只眼咧就黑晒，睇唔到嘢。咁就呢种情况就即系一种视网膜嘅脱落嘅。咁咩情况之下啲高危嘅视网膜嘅人咧就系嗰、那个深度近视吓，呢、這个最常见噶啦。因为我哋近视嘅人个眼球咧系比较拉长少少嘅，咁即系佢嗰个视网膜嘅后边嗰度咧。就個弧度咧係比較咧係即係好似窄扁咗少少嘅，咁好容易咧就卜咗出嚟嘅。咁就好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其實係一種手術嘅問題嚟㗎啦。即係呢個自然療法裏邊咧，我暫時我都唔覺得有啲咩療劑咧可以將個視網膜甩咗出嚟咧係黐翻落去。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係西醫嗰十分之一有用嘅地方啦。就咧就一種雷射嘅手術啦，係將佢黐翻落去啦咁樣樣。咁但當然咧即係。黐咗都冇用嘅，即個起因仍然喺度啊嘛。但係佢係咪有機會再脱落嘅咧？好明顯都會嘅。咁所以咧，真真正正要做嘅嘢就係我哋首先我哋同大家分享嘅，將會分享嘅咧。上一集已經講到五部曲嚇，即係嗰個視力嘅問題咧。佢講緊主要講視力問題，即係唔係講眼發炎啊嗰啲問題，佢講視力退化，眼開始盲啦啊呢種咁樣嘅問題啦。我哋點樣去處理咧？咁上一集咧同大家分享咗即係五部曲啦嚇。咁、其實我哋跟繼續落嚟咧，就同繼續咧係。分享即系余下落嚟嗰五个方案咁样。咁啊，医生啊，咁我谂近视喺香港即系好多听众都会有啊。咁其实即系去到咩度数，我哋要小心啲咧？嗱，其实度数嘅嘢咧，近视嘅情况咧，通常咧系细，如果后生出现嘅时候咧，系好容易会加快嘅。咁有啲人点样去处理咧？当然咧可以用一种doctor base 个方法咧，就系、是、用眼嘅运动。啊，嗰、那個理念就係咁嘅，即係喺現時嘅眼科嘅醫療咧，就認為咧，我哋近視咧係我哋嗰、那個晶嗰、那個 lens 晶體嗰個折光嗰個出現問題嘅。咁、但仲有一個理論咧，就話咧，其實我哋嘅眼球變形嘅。咁眼球點解變形咧？就是、我哋圍繞我哋眼球嗰六個肌肉咧係收壓。即系夹住佢，咁就一种压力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相信我哋嗰个眼球嗰个形状咧，系导致我哋嗰个近视咧，咁其实我哋可以用一种运动嘅方法
放松我哋眼球嘅肌肉咧，系令到改善嗰个近视嗰个问题嘅。咁呢个就 Dr. Bass 一位好出名嘅眼科医生咧，喺早年喺一个纽约嘅一个眼科写咗本书嘅。咁好多用呢种方法嘅，咁就用 exercise 啦，即系眼部嘅即系打转运动啦，八字啦，系咪？即系做一个八字嘅运动啦，眼球嚟到滚动啊，或者上下八，或者打环嘅八 ，OK，或者咧系对角喐动，然后左方去右下角。然后右上角变到去，然后左下角，咁或者眼咧打圈咁样，咁呢个咧其实咧系帮助我哋做嗰个眼部嘅运动。有时我哋即系学生啊、后生嗰啲咧，就应该经常咧就休息一下咧，就做呢啲咁样嘅眼球嘅转动嘅运动。咁仲有一种运动咧，好似 elephant walk 咁样嘅，即系咧好似个大象咁嚟到左右摇摆嘅，咁喺个转身嗰时候咧，你又见到周围嗰啲物质咧喺你个眼前咧就掠过咗嘅，咁呢个目的咧就令到你咧系放松你个眼球，即系唔好睁住只眼去睇嘢，嚟到呢种咁嘅方法啦。咁仲有一种方法咧，就系、是、做嗰个 palming 啦，即系攞手掌搓暖咗只手之后咧，嚟到。握住嗰个眼球，即系当然唔系擘大只眼啦，系眯埋只眼咧，用嗰个手掌嘅温度热量咧，系令到呢个眼球咧放松嘅。嗱，有好多人都唔知道只眼咧系原来咁紧嘅。如果你做嗰啲运动咧，你会感觉到啊、哦，原来我眼球嘅肌肉系咁实嘅。啊，咁你会知道到哦，原来放松嗰种感觉系点样样。咁我要经常咧令到我哋个眼球要去放松。咁系咪敷暖毛巾嗰啲都得咧？敷暖毛巾啦，亦都有啲人咧，我今次去伦敦咧，亦都见到有间。公司咧就有啲敷眼嗰啲草药包，有 chamomile 啦，咁你浸咗水之后咧，咁你就挤落嗰度，有啲薄荷叶嗰啲咁样嘅，咁亦都有睇到咧喺市面咧，有时都买到一啲工具咧，暖嘅，或者有啲按摩嘅，按摩眉心嗰啲穴位啦，咁加上咧有啲系有啲针孔嘅，针孔嗰啲眼镜吓，嗰啲眼镜套啦，咁就令到你咧就系即系睇嘢咧就唔使咁用眼神，咁嗱点解咧？点解用针孔咧？好多时候呢、我哋睇嘢睇唔真嘅时候，我哋会点啊？我哋会蒙下只眼咯，蒙只眼，即系好似将眼嗰个视野咧就整翻细粒啲嘅。咁其实针孔嗰个作用咧，针孔眼镜作用咧，其实都系咁样嘅。但你唔使蒙住眼镜咧，你都可以睇到，你会睇到嘅、嗯。我谂可能有100度嘅分别嘅，可能50度到100度嘅分别噶。咁、哦、你戴住呢啲针孔嚟到睇电视又好，睇电脑又好啦。咁呢个亦都一种帮助我哋，即系令到我哋眼球放松咧，系。改善我哋嘅视力嘅，咁当然啦，按摩啦，系咪？即系我哋眉，即系眼附近嗰啲穴位啦，由眉心啦，啊，一路攞个手指嚟到捋佢啦，喺眼眉毛上方啦，啊，嚟到捋佢啦，同埋眼嘅眼球嘅眼球上方一寸位啦，即系眼珠嘅一寸位上边啦，同埋下边啦，同埋侧边咧，都系呢啲系穴位嘅，咁即系呢啲亦都系一种按摩嘅方法啦，可以帮助你咧，即系其实放松嘅眼球嘅肌肉。Dr. Bass 的方法呢就说呢其实我们可以做很多东西的、其中有个 Alex 好像有个很出名 的他本书里面有提的讲一个很出名的作家呢好像、Alex Carroll 我不太记得他的名字是一个很出名的作家呢、他差不多是盲了的了他就用 Dr. Bass 的方法呢在一个海滩里面呢是住一年的时间是不用眼镜不戴眼镜呢是不断地训练的眼球呢结果呢他恢复他的视力的这么厉害要好长，要好长心嘅，好长久嘅方法嚟嘅。我系高危一族嘛，要知道啲啊。呢种佢即系佢好严重嗰种咁样嘅方法。咁佢亦都本书有提及噶，用呢种方法。咁市面有时咧，我又见到一啲我哋健康店都有呢啲工具嘅吓，即系俾你做呢啲帮助你做下运动。咁最近我见到有一个。有个医生咧，有啲设计一种特别嘅眼嗰啲图案片啦，咁就教你只眼咧去点样去训练只眼球去睇嘅、即系你望住两点咁样样，跟住望下咧，嗰两点就消失咗啦。咁你睇嘢就突然之间真翻晒，好得意，好妙好妙嘅、一块嗰啲即系嗰啲嗰字体板啦吓，咁、其实有咁你就去教你去 focus 嘅。咁你突然之間一 focus 就本來睇唔真咧，一 focus 咗之後咧，用佢種方法咧，兩點之後教你去 focus 咧，咁一褪下就你就突然之間睇真咗嘅。咁呢個一種即係眼部嘅運動嘅方法嚟嘅。咁其實方法咧，其實對於即係處理嗰個近視嘅方法其實好多嘅。咁我過去咧，我就一直都認為咧，啲人點解會一近視開始咧就配咗眼鏡咧就深得好快咧、啊，就係冇嘢嘅，一個拐杖嚟嘅啫嘛，係咪？即係你眼球已經傾向咁樣去某個方向去行嘅。咁如果你
你幫佢戴咗副眼鏡嘅時候，咁即係等於一個拐杖啦。咁佢咪可以繼續向前卸力去借力啦，係咪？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問題嘅。咁所以有啲做法咧，就係唔俾佢戴眼鏡。第一，早期發現咧，盡量唔好俾細蚊仔戴眼鏡，或者咧有啲人咧，淨戴啲眼鏡係倒轉頭天嘅，即係逼佢咧係即係。行翻倒转头嘅，有啲人直情咧系仲要令到佢更加睇唔到，咁啊更加佢只眼去适应，咁就从而咧就希望去改善得到。咁呢个亦都一啲即系处理嗰啲近视，当然永远都系啦，要及早做啦。都永远都系咧，即系营养系好紧要嘅吓。如果你营养方面做得足嘅话咧，咁你基本上咧。呢啲眼病嘅問題啊，近視嘅問題咧，機會減得好多嘅嚇。咁如果係咁，係咪即係近視都有營養嘅補充品咧？嗱，所有嘅身體嘅病咧，兩種毒素內除營養不良，即係呢個係大前提，當然呢個大前提。咁、okay, 但係當然啦，中醫所謂嗰個七情啦嚇、我哋喺同佢療法都好強調咧，係好多情緒咧係導致病。而家癌症嚇，譬如Dr. Hammer 嗰個理念。理論，佢話咁唔係理論啊，佢嘅發現就係咁樣噶啦。佢大部分癌症背後咧都有一個情緒個創傷嘅。咁治療癌症咧，一定要揾出情緒個情意結，係消解咗情意結咧，咁你就大大增加你康復嗰個機會嘅。咁即係醫療方面咧，其實要好多好多方面要顧及嘅。最緊要問即係了解嗰個根源咯，係咪？咁喺個視力嘅退化問題啊，包括我哋嗰個黃斑的病變啊，那個白內障啊，青光眼啊，視力的眼睛乾澀啊，眼睛容易發炎啊，其實背後咧其實都是營養不良和毒素內聚啊。咁我哋上一集咧就已經同大家分享了五部曲啦，初中五部曲啦。咁之前都大前提之下都同大家分享下呢方面嘅背景，因為研究呢方面嘅工具有過去50年咧有好多科學家啊，即係大家即係可以話咧。是不是一個人的力量，很多很多科學家在不斷不停的時間不同的地方都向這方面做了很多研究，也有些科學家本身已經拿到諾貝爾獎，所以這個一個絕對是有非常好的科學的 根據的治療方法來的。好，我們可以繼續那個醫療方面。上一次就是講那個養分啦，就是帶氧運動啦，同埋嗰個呼吸嗰方面一個又要點樣去做咧，令到我哋養分會比較會充分啲啦。咁第六部曲咧就係嗰個營養方面嘅，營養方面我都講過一下嘅。咁就第一就草本嗰方面咧，就係嗰個銀杏咧，同埋嗰個野生嘅藍莓嚇。咁呢個主要咧係維持幫助我哋身體嗰個血管同埋靜脈。動物嗰個循環嘅，咁好多時候咧，如果我哋呢方面嘅血管壁咧，個或者嗰、那個係出現破漏咧，好多時候會有啲漏血啊，即係有啲所謂漏血出現嘅。咁有啲人咧，佢譬如好似嗰個 floater 嚇、那個，floater 係嗰、那個即係眼突然之間好多黑點嗰啲嚇，我哋叫做飛蚊症，對飛蚊症咁樣。飛蚊症其實咧係。是的成因都是我们有很多雜質、我處理有些病人呢是突然之間很多的，很明顯呢他突然之間的血管入面血管呢是出現即是流血、將血液就走了到、那個、入面的晶體那裡就出現這些飛蚊的。 通常都是呢他都是即係好深度近視嘅人、即係差唔多係半盲嘅狀態，但係好深嘅近視眼鏡位置。咁呢種就係嗰個血管嗰方面，所以咧銀杏葉啊，銀杏葉同埋咧係野生藍莓啦。咁而家好多出面果汁方面有好多藍莓汁嘅、大家有機會飲咧，飲啲 blueberry juice 啊 ，strawberry juice 啊，咁應該係好過飲淨係飲橙汁啊、蘋果汁咁樣。咁啲 berry 方面咧係最近好多好多方面嘅研究啦，例如老人家。啊！發現食嗰個士多啤梨啊、blueberry 啊、藍莓啦、都會令到老人家嗰個智力嗰方面咧，個記憶力都會改善嘅嚇。呢啲全部都係抗氧化劑嘅好處嚟噶啦。咁維他命 A 啦、胡蘿蔔素啦，同埋維他命 C 嚇、咁通常我哋需要咧係好多嘅份量，要比較多嘅，差唔多維他命 C 差唔多係講緊兩至到四個克啊。gram 啊一日咁樣，咁維他命 A 咧係講緊25000嘅國際單位一日。咁、呢個都要慢慢地加啦，唔好突然之間食咁多咧，就有少少輕瀉作用嘅。咁所以咧，礦物鹽啊、維他命好緊要嘅。咁仲有一個工具咧，叫做 R-alpha lipoic acid，
alpha lipoic acid， 咁呢个我都暂时都未揾到嗰个中文翻译啦。咁总之呢个资料都可能都系英文资料比较多啲嘅。咁、尤其是咧系医疗咩咧？医疗嗰个青光眼啦，嗰、那个糖尿嘅。糖尿導致的神經的破壞，知道糖尿病的病人呢很多神經的痛楚的問題或者麻木的問題，還有、那個白內障、這方面呢是特別有幫助，所以 Alpha Lipoic Acid、處理這方面的主要呢就是我們曾經所說的 Glycated Protein、就是、那個蛋白質和那個葡萄糖結合造致的一種物質是很危險的，這個是保護我們身體的。咁最重要咧就係個酵素，陳醫生所講啦嚇，即酵素。咁我年紀大嘅時候咧，譬如七十歲嘅人咧，佢個酵素咧係差唔多剩翻20% 嘅。咁酵素，我身體係需要酵素啊，唔單止我嚟消化啦。咁其實我哋身體嘅酵素咧，係我哋身體嘅新陳代謝啊，都可以之所以可以順利進行咧，都係因為我哋嘅酵素嘅問題嘅。咁亦都根據 Dr. Kelly 咧嗰本書所講嗰個癌症嘅成因咧、其實都係因為酵素不足嘅。咁、所以點解年紀大嘅時候咧，即、就、係、是、癌症會比較高啲咧？就好明顯啦，其中嘅身體嘅酵素咧、消化酵素、生理酵素都比較弱嘅。咁所以咧，我們就會食多啲酵素啦，嚟到幫助我哋嘅吸收同埋消化啦。咁最後咧就嗰個茄紅素啦 ，lycopene 啦 ，lycopene 係茄紅素。咁茄紅素亦都係一種胡蘿蔔裏邊嘅即係。就是嘅成分嚟嘅啦，咁就係我哋通常喺我哋嗰、那個茄汁裏邊啊，同埋煮過嘅番茄嗱，我通常都好強調咧，煮嘅食物咧通常會破壞營養咧，但喺番茄嗰方面咧就唔係嘅，嗰、那個茄紅素咧，嗰、那個 lycopene 咧，番茄紅素咧係反而喺煮過嘅番茄咧就比較多啲嘅，就唔係生嘅番茄比較多啲嘅，咁呢啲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防止同我哋年紀老化。導致的、眼的問題啦，咁食多啲即係色素高的蔬菜啦，除了紅色啊、黃色啊、橙色啊、綠色啊，甚至乎紫色的咧，都可以用的嚇。咁當然啦，咁喺我哋嘅文明生活嘅壓力之下咧，我哋要大量進食呢啲營養素咧，我通常咧係用一啲附加劑嘅嚇，即係特別嘅 supplement 咧。咁當然咧。身體的即係我哋平時嘅飲食係應為首選，先盡量做就做足呢方面嘅。好啦，咁呢個就第即係特別嘅工具啦。咁第七部曲咧就係講排毒啦。啊，同大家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哋嗰個身體嘅健康嘅問題咧嘅背後嗰個真正成因咧係毒素內聚啊嘅其中一個。一個很主要的成分，所以在任何我們的自然療法的處理那個任何的疾病裏面呢，我都是用一種即排毒的方法的。肝呢，肝開即開竅於目，是不是肝和目是表裏的關係的。大家我們在我這個節目中大家都過去都講過是清肝的個方法、是不是，如果大家需要詳情呢都可以聽回我們以前那個節目呢是講怎樣去進行那個清肝的。當然呢排肝毒的方面呢，好，即是排毒方面有很多的、有時用一些草本的植物呢，不單止只是肝的方面，身體整個消化系統、很多器官呢都可以用一種清肝的方法。但當然呢，這些方法呢是一定要持久去用的、即是不會有些話很簡單很快的方法呢，其實這些都不可以信的，通常要講兩三個月的時間去進行的，要找一個好一點的草本的方法啦。在我們的、健康店呢，我都未有跟大家介紹的，就、Dr. Anderson 呢，很多十幾二十年前呢我已經、用他的方法呢，他寫到一套資料叫做 Arise and Shine， 他的公司叫 Arise and Shine， 他有一套很全面的排毒的、他用那些車前子啊、火山泥啊、益菌啊、草本的清腸啊和營養，這個是一個很全面的清洗的方法的，這個可以參考啦。在我們健康店呢有它一套的資料和那套工具在這裡，將來我都跟大家分享一下，即是會抽出時間跟大家分享一下，因為這個工具可以用到成十幾二十年，我們很多很多病人很多健康店的客人都自己懂得來買去用的。好啦，咁除咗呢個咧，就清肝嗰方面啦，除咗我哋用嗰個橄欖油啦、卸鹽嘅方法之外，嚟到排除肝嗰啲嗰啲膽汁啦，所謂嚇肝嘅膽汁啦，咁仲有一啲係草本咧，係 milk thistle 啊 ，milk thistle 啊，個中文嗰方面啊，即係我一時諗起個翻譯 ，milk thistle 咧，呢個亦都係專門係對付嗰、那個。
肝 的排毒的，或者护肝素里面呢通常呢都含有这个 milk thistle。 你在譬如健康店买购买这些工具的时候呢，你可以看看呢有没有这个 的主要的成分。还有呢就身体的长度呢是有很多的淋巴结的，80%的身体的淋巴呢在我们身体的食道方面的。即系你有谂到咧，咁即系睇下我哋，即系其实我哋嘅食道咧，唔系只系一个吸收食物咁简单嘅，系我哋身体一个免疫嘅系统嚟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工具方面咧，即系都可以理解得到嘅，系嘛？即系我哋乜鬼嘢抌落口噶嘛，系咪？咁乜嘢口都经过个食道咧，系吸收噶嘛？咁所以呢个一个第一个防御站嚟嘅，所以好多淋巴结，80%嘅淋巴结咧喺我食道，即系如果遇到啲。狗屎垃圾的东西扔了口之后身体都可以帮他化解它的。好了，那怎样保护食道的环境呢，就是离不开什么呢，益生菌啦，还有我曾经所说的那个牛黄素的 taurine 也都会帮助我们化解我们细胞里面的毒素的。那当然啦，即是除了我有些工具帮助我们排除毒素呢，那我也都要防止毒素入我们的身体啦。那我们所说的呢，就除了我们即是加精炼的食物加工食物，我们尽量减少，就尽量是避免进食那些淀粉质的食物和牛乳类的食物 dairy， 这些都是属于一种会妨碍我们身体的吸收和产生毒素的食物的。好了，这个就是第七部曲了。好了，那第八部曲是怎样呢？第八部曲呢就是用同类疗法了。咁其實同類療法咧，係可以咁講咧，喺過去嚟講咧，過去100年裏面咧，亦都好多呢方面嘅書籍嘅，有好多眼科醫生咧係寫一啲係關於用同類療法係醫眼疾嘅方法嘅。咁但係咧，當然啦，同類療法咧，同大家都分享過咧，係即係醫學難精啊！即係我啱啱咧就有一個病人，咁咧就突然之間咳到咧就發曬癲嘅，好犀利啊！直情咳咳成幾日。咁啊，即刻打電話嚟，即係想約我啦。咁啱啱我就去咗英國。咁點算好呢？咁佢就唉，算啦，就聽翻我過去錄咗五輯嘅關於咳。咁嗱，我哋未試過，我都相信咧，歷史上從來唔會有一個任何嘅媒介咧，係將同類療法治療咳咁詳細嘅資料咧，慢慢輯錄係，係冇嘅，完全未有嘅，這個第一次嘅，唔好話英文都唔會有啦，中文更加都係冇可能有噶啦。好啦，咁呢位病人咧，佢就自己就上去聽咯，咁啊聽咗5個鐘頭嘅資料咧，咁就寫咗8隻療劑出嚟，5-6隻療劑，咁逐隻走去咁去試啦。咁結果咧效果咧都係欠佳啦，因為點解咧？佢開始了解到咧，同我哋療法咧係醫學難精。好啦，咁點解佢錯咗邊度咧？佢話咧，佢咳係點樣出現咧？佢去咗台灣去公幹，咁咧就天氣嗰邊突然之間咧好凍嘅，咁佢就凍親，跟住咧就出現一個咳得好嚴重嘅咳，好大聲嘅咳，不停咁樣咳嘅。咁其嘅療劑咧係當時咧應該用嘅嘅療劑叫 Aconite 嘅。A-C-O-N-I-T-Y 烏頭，有烏頭的症型就是它起病發的原因就是凍親，突然之間凍親，而個病的反應是很猛烈 的症狀的。但當然在個同類療法有時候我們除了要揀個症狀配合，其實我們的因由很重要的、如果你找到個因由是重要的症狀的配搭，我們叫做 etiology override symptomatology，即是你那個因由個病因個初觸發的那個因由呢是重要過你的症狀的。如果你知道個因由呢，那你就用因由呢去找那個療劑是重要過那個症型的。那 他自己聽講給我聽，我5個鐘頭聽其實真的很難分的、有些說瞓低就有，其實瞓低會咳呢差不多我想50%的療劑都有這個這樣的症型，所以你不可以用這些即是普遍的症型，你 要找一些很獨特的症型樣。於是乎呢，我就拿了資料之後呢，我就配了個療劑給他，我就沒有再配那個 Aconite 了，因為9日之前的事呢、Aconite 通常一般來說呢都要求呢就是即時早時出現就去用，但當然也有些醫生認為呢都不需要的。如果你的症型呢，你的症狀起因是突然之間受寒，急性的受寒，
急性的突發咧，你可以用翻 Aconite 嘅。咁但係咧到今時咧，佢變到咧嗰、那個症型咧就係好痕嘅，即係喉嚨咧痕癢到佢咧。就即係咳起嚟嘅，一講親嘢就痕，唱歌就唔使問啦。咁佢初期咧就要嗰條頸咧要包住條頸嘅，唔好凍親嘅。咁、哦、呢個症型咧，同埋飲熱水舒服嘅，凍水差嘅，呢、這個就 Room Max Christmas 嘅 case 嚟嘅。咁即係佢可能咧，佢自己始終咧，即係一般人咧係好難捉摸嗰個重心、嗯、啊。有我哋喺嗰五集裏邊咧，我哋都有成講咗成六啊幾隻療劑，五啊幾隻療劑嘅。咁所以咧就係、是、即係等大家了解一下啦，係咪？即係我好多時候咧，我好多病人嚟親我哋睇症咧，佢好多時候咧都想慳嗰個診金嘅，係咪？即係我都理解嘅，因為我哋嘅診金係好實實在在嘅，即係我哋唔用取巧嘅。我需要好多時間，我要做。但係其實咧，最緊要咧就係嗰個醫生個判斷，就唔係你買個工具。我呢個例子都同大家講過啦。咁呢、這個例子係我喺讀大學嗰陣時候，我有位老師係位西醫嚟嘅。啊，咁佢兩個仔咧都喺呢間學校去翻學，咁佢就放棄咗自己，佢 Oregon 住嘅，咁去咗 Vermont 係 Goddard College 裏面咧就係教書嘅，教 biology 啦，咁佢就講呢個例子俾我聽嘅，佢話有一次咧，有間公司咧就突然之間咧嗰個水力系統咧出現問題啦，咁、佢就冇辦法啦，要揾個即係一個收水喉佬嚟到睇啦。咁、那個水喉佬去到間公司之後咧，就攞個錘咧就咁即係檢查一下啦，敲一下東下西下周下山下咁，揾搞檢查一輪之後咧，五分鐘之後咧，咁佢就話：，唉、哎，我揾到嗰、那個嗰度啦。咁佢就大力就砰砰咁敲佢幾下咧，跟住就嗰個系統咧就運作翻正常啦。咁佢收咗佢唔知佢$100啊，唔知其中一筆錢啦咁。咁、那、嗰個老闆話：嚇、啊、敲一敲$100啊，咁貴嘅一個。佢話唔係，敲嗰度我收你$10啫，知道邊處敲咧，我就收你$90。咁其實喺同類療法，尤其是咧個重心咧就係唔係個療劑，個療劑我哋好公開嘅，如果你能夠識得睇書、識得買，我哋唔會唔買俾你嘅。你總之你嚟買，我都會你知道要乜，我都會俾你用嘅。我哋係認為咧，每個人都係需要自己要負責自己健康嘅，但係咧。在同类疗法嗰方面咧，真系咧嗰个关键性咧就唔系有冇疗剂用，个关键性咧系用得啱唔啱。因为有啲人咧就用咗之后咧就以为啱咧就继续就买用一大串嘅。咁其实咧个医疗嘅过程里边咧，只有5% 咧系一个疗剂可以处理得到嘅，但95%咧都系需要其他嘅疗剂喺唔同嘅时间咧系要一路咁嚟到清落去。即系始终咧人口而家成60亿，而家好最近系60亿人口啦。咁我哋嘅療劑有幾多隻咧？常用嘅300多隻嘅啫嘛。咁、有冇可能咁多人嘅不同嘅病狀嘅情況之下咧，某一個療劑可以啱啱配得啱曬咧？其實唔得嘅。咁所以我哋永遠咧都係局限於我哋嘅療劑。喺哈尼曼早期佢用嘅療劑咧，係大概100多隻嘅啫，90多隻、100多隻嘅。咁佢就用90多隻醫乜鬼病都醫噶啦。咁就好明顯咧，佢好難咧就揾到一個療劑咧係全部吻合曬嘅，咁佢需要唔同嘅療劑咧，喺不同嘅情況，我叫做 zigzag your way to cure， 即係去下、去左下左右左右咁推下推下，好似行樓梯咁一級一級咁上去。你入邊一級最緊要咧？其實每一級都好緊要嘅、你都要去一步一步咁做。咁喺嗰個同類療法嘅即係治療嘅過程裏邊咧，我哋係好需要即係好花心機咧，係要知道成個我哋嘅身體係邊個情況之下用啲咩療劑？有時我哋對付症狀，有時我對付個病因，有時要對付個體質啊，即係好多嘅唔同嘅療劑咧，要不有時要轉嗰個份量啊，咁所以一個唔係一個簡單嘅工作。要揾到一個好嘅同類療法醫生咧，你係值得花錢咧，係俾佢好地幫你去跟嘅。咁好啦，我哋傾到呢度為止先，轉頭翻嚟再傾過啊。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自然疗法与你这个节目是由大康自然健康中心赞助。
好，欢迎各位翻嚟第二节嘅自然疗法与你。咁头先咧，医生就讲咗第十部曲嘅第六、七、八部啦。分别有酵素嘅重要啦，我哋需要排毒啦，同埋讲咗同类疗剂喺呢方面嘅治疗嗰、那个方法啦。咁之后依家医生系咪会继续为我哋讲解埋第九、第十部曲咧？咁我哋仲有吓，仲有两个都好紧要嘅步骤啦吓。系咁，仲有一种一个叫第九嘅叫做嗰、那个 chelation therapy 啦。chelation 嘅意思其实好似一个蟹矿个爪咧，系将我哋身体入边嗰啲重金属啊，或者嗰啲杂质咧，系帮佢掹走嘅，主要系即系血管里边嘅掹走里边嘅重金属。咁 chelation 咧，我哋叫做熬合系嘛，熬合嘅治疗。咁通常你知道咧，血管嘅问题除咗影响我哋嗰个视力啦。導致呢個黃斑嗰、那個黃斑病變啦。其實我哋其他好多啲，譬如冠心臟嘅病啊、心臟病啊，或者中風嘅問題啦。咁同埋有啲因為糖尿病導致嘅，我哋嗰個血管嘅閉塞啦，導致我哋要即係出現嗰、那個要截肢呢啲嘅問題啊。咁呢啲其實咧都係同我哋嗰個血管有關嘅。咁所以咧喺過去咧就亦好多。醫生咧開始用呢種叫做 chelation 嘅方法，咁傳統嘅做法咧都係用一啲靜脈滴注嘅方法嚇，咁佢用一啲 EDTA 啊，再加啲維他命 C 啊咁去做，咁喺中國大陸咧都好興嘅，即係好多用靜脈滴注咁呢種咁樣嘅工具嘅，咁香港我亦都知道有啲醫生咧。主要是西醫用這些的方法來處理即是血管閉塞導致的問題。好了，它的效果非常好的，他們 的經驗呢差不多 75% 的病人呢都感覺上呢用了這些那個熬合的治療呢是那個身體的 病徵是改善了的。如果他做的次數是多過35次或者以上呢，差不多 90% 的病人都覺得會很好的。但是 chelation 在外國就比較都不是說很多，但都是比香港多很多的但都是比較貴的即我想香港做一次都成過一二千元做一次的，要做幾次就很多十萬的了。好了，那有沒有一些簡單一些的方法呢，即不用去醫生做靜脈滴注呢，其實都有的，即近年來已經很多尋求了很多這些方法啦。其中一個方法呢就是納豆，大家知道呢日本人吃的納豆呢已經證實了呢是對那個血管的通血管是很好的我們就用一些納豆素的 Natal Kinase 當然呢在香港有些超市日本人的超市呢也都買到這些納豆的新鮮的即如果能夠吃納豆是一個很好的方法。我記得有一次我同參加一個台灣的自然療法中醫的學會一個旅行團，大家他們比較上都年紀大一點啦，他們覺得呢他記得以前在日本仔佔領台灣的時候呢，他都屋企人都懂得製造納豆的、用啲烤啊，即係發烤啊，自己釀製納豆啊。咁好多啲中醫自己都講翻，即係同然屋企咧，即係有呢啲咁樣嘅食物嘅。好啦，咁納豆大家可以用嘅納豆素啦。如果你唔想食，因為我有一次同個病人傾起嚟咧，佢話：好難食嘅咁樣，係嗰種味道好似石灰咁樣，好難食嘅。咁如果咪自己去買啲納豆素啦，咁效果會一樣同更加好添。咁呢種一種納豆嘅治療，咁仲有一種特別嘅酵素咧，係最近先至開始俾人即係有好多科研喺呢方面嘅，叫 serrapeptase serrapeptase serrapeptase。咁我亦都有呢方面嘅資料，或者我遲啲咧，我再同大家詳細啲嚇，即係探討呢方面呢個酵素。咁呢個我哋叫做咧，可以話咧口服性嘅熬合療法啦，即係唔使去醫生度咧。插住一支針咧，即係好耐嘅，一兩個鐘頭嘅，即係支針一靜物插住坐喺度咁每次都做成個幾兩個鐘，係一個好即係好花時間嘅治療嚟嘅。咁可以用一種口服嘅方法啦，咁仲有一種臭氧嘅個臭氧療法。咁我哋喺歐洲嗰陣時候咧，喺德國咧，喺加拿大，我亦都學一種咧，都係用一種靜物滴注嘅抽啲佢出嚟，
咁跟住咧就攞個臭氧咧嚟到將嗰啲血咧就係、是。嚟到沖嗰啲血、嗯、啊，即係嚟到通一通，咁咧跟住就注射翻落去，咁呢種一種 O-SON 嘅做法。咁我哋過去咧，我哋喺我哋嘅洗腸中心咧，我就喺嗰個洗腸之後咧，就用加臭氧，用耳仔啦，用耳仔啦，或者可能喺嗰個肛門嗰度。嗱、啊，臭氧唔可以直接吸落去嘅嚇、嗯啊，即係直接吸咧係有傷害我哋嗰個肺嘅組織嘅。咁我有時候用肛門咧嚟到放落去嘅。咁呢種一種臭氧嘅療法，我叫做 rectal 嘅 sulfation 啦 ，ozone sulfation。咁呢度係一種叫做鉛合嘅方法，亦都係一種排毒啊，即係直接嚟到主你嘅血管。咁簡單嚟講咧，納豆啦嚇，納豆素一種方法。好啦，最後一部曲咧就係用嗰個電針灸啦，微電流嘅刺激。其实可以话咧系电针、啊嗯、用针灸里面加啲电咁样。咁其实呢种方法咧喺过去咧已经喺欧洲用咗过去成五十年噶啦。咁喺美国咧，过去廿五年咧，亦都有好多新嘅发展吓。咁、啊、我知道咧，针灸嘅处理嘅工具，即系个问题可以好广泛啦，包括关节炎啦、鼻窦炎啦、哮喘啦，或者中风之后嘅康复啦吓。好、啊、多人中风咗之后咧，都系。用針灸咧，係加速嗰個刺激嗰個神經線又好，或者我哋嗰個穴位啊，嗰個 meridian 啊，咁嚟到幫助我哋加速復原嘅。咁我而家有啲新嘅工具咧，幫助我哋咧就可以揾嗰個點位啦。咁我哋通常咧就喺個眼球嘅附近啊，眼球有七個七點嘅位置啦。咁其實好簡單，將嗰個儀器咧放喺眼球嗰度咧，你會感覺到咧。加啲電咧，你會感覺到咧有啲，我哋有啲叫 tingle 嘅，即係有少少覺得啲有啲好似有啲光點咁樣發生嘅。咁對呢啲自摸摸嗰、那個黃斑病變嗰人咧，我就用呢種方法咧係刺激嗰個視力嘅，啊，即係喺眼球周圍啊，咁同埋咧眼眉心啦，啊，個眼角上邊啦。眼球下面是周圍咁樣，咁做呢種咁樣嘅治療，每度做半分鐘到啦，每一點做半分鐘，十五秒鐘半分鐘咁樣，咁嚟做，咁亦都係身體有譬如有其他嘅穴位啦，啊嗰個 stomach 36啊，個 liver 四，即係呢有幾個好緊要嘅穴位咧，都可以加落去做嘅。咁做針灸治療咧，當然咧做得越密越好嘅。做一日起碼做一次，起碼嚇做一日做一次，咁最少咧起碼咧一個禮拜要做兩次，咁呢個咧亦一種突破嘅。你記唔記得曾經同大家分享嗰、那個工具咧，一種黃體個噴霧劑，加上個微電流咋，已經有成60%+。即係改善，好明顯改善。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工具嚇。嗰個針灸微電流嘅刺激啊，就刺激就電針，就唔係攞針嚟到篤落眼球嚇。呢種咁嘅工具咧，係一個好關鍵嘅工具。即係簡單嚟講咧，營養同埋呢個嗰、那個電針嘅治療咧，係一個兩個最主要嘅十步曲裏邊嘅兩個最主要嘅步驟嚟嘅。嗯，好。咁啱啱先其實呢三集以嚟啦，袁醫生為大家講解咗好多關於。眼部护理的十步曲啦，分别是注意一下营养素啦、水啦，不要吃那么多精制食物啦，吃多些完整的食物啦、做多些、带氧运动啦，注意一下酵素补充啦、同类疗法怎使用等等啦。咁啊，袁医生，但是这些都即是十步曲都是即是囊括晒那么多种眼科疾病咁啦。但如果我们要仔细地进行一些针对性重一些的讲解，即譬如我想知道青光眼，针对青光眼呢样嘢要做啲乜嘢咧？嗰、那个功效更大咧？咁样可唔可以为各位听众再讲讲咧？吓，我哋曾经所讲嗰个咧，即系一种即系十嘅方向可以做啦。咁但系咧，其实每一种嘅眼嘅问题咧，都有佢嘅即系特异性嘅吓，即系。雖然都唔會大致上咧，都唔離唔開我哋頭先所講嗰十步曲裏邊。譬如你話那個青光眼係咪？咁、青光眼其實一個幾即係都幾幾難觸摸嘅一種、一種工具，因為好多人咧就去量隻眼，去量眼壓咁樣樣，咁、發現咧佢眼壓咧係可能或者係測到出嚟過高或者過低咧，咁其實佢未必一定有症狀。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幾難捉摸嘅青光眼呢個問題。當然啦，
当你发现个眼压高，对你视力开始有啲光环啊，已经出现嗰时或者眼球痛咧，咁呢个已经系可能系几严重，可能急性嘅。啊，如果呢啲咁嘅急性嘅情况之下咧，一般人咧就会去医生去急症室嗰度咧，就会放即系会用手术嘅方法咧，系将嗰啲放即系放压咁样样啦。咁痛嘅疗法有呢啲工具，但系我哋好少嘅机会遇到呢啲咁病人，除非我哋有自己医院啦吓。如果我哋有我哋自己眼科医院咧，我哋肯定咧，我哋呢方面咧亦都会处理好多呢方面。嘅青光眼嘅急症嘅问题嘅，咁我哋就用一种即系营养嘅方法，用同和疗法嘅方法啦吓。好啦，咁遇到呢、這个个譬如嗰、那个青光眼咧，咁我哋就用嗰、那个口服嘅喷液啦。咁今时今日个我哋嘅口服嗰个喷液咧，除咗我哋所谓嗰个黄体 lutein 咧同埋 sildenafil 呢两个主要嘅胡萝卜素之外咧，其实我哋仲要加咗22种唔同嘅矿物盐同埋嗰个。那個維他命、維生素，咁呢一種咁樣嘅一個一種特別嘅 spray 咧，就會包括有啲草藥啦 ，Coleus foscolin 啦，咁即係有草藥啦，維他命 B3 啊，維他命E 啊呢啲咁樣咧，係一種特別嘅配方之下咧嚟到一種噴劑嘅。咁點解用噴劑咧？因為噴劑嘅效果咧係直接吸收咧，係差唔多95%吸到嘅，同埋咧就效果快好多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初咧。第一個月咧，第初初兩個月啦，我要噴咧，每日噴6至8次，每次噴3啖。咁通常咧噴咗之後咧，就含喺口嗰度，含佢1-2分鐘，因為唔好成吞咗落去。嘅目的咧，我哋希望咧係即係入邊處理。咁兩個月之後咧，咁就慢慢咧就可能將來咧就長期咧就一日噴一次啦，係當為一種預防嘅作用啦。好啦，咁除咗營養之外咧，第二嘅咧就用嗰個微電流啦。我即係同大家講咧，微電流係好緊要、好緊要嘅。咁我通常咧用微電流嗰個儀器咧，我用嗰啲即係嗰啲唔係用嗰啲硬嗰啲針嘅，用嗰啲棉花頭嗰啲啊，即係好似啲棉嗰化妝棉，我哋咧有一支棍嘅。咁用濕咗水之後咧，就輕輕咧喺眼球嘅附近嗰啲穴位咧，係慢慢嚟到進行嗰個治療嘅刺激。哦，即係唔需要好似針灸咁一支針入去嘅。係啦，用一個棉棒啦嚇，個棉棒啦，濕咗水嘅棉棒咧。咁所以感覺上咧係唔痛嘅，唔會痛嘅。即係但你覺得一種即係一種刺激嗰之下咧，你覺得有一種。視力方面有啲光，有啲咁嘅光點喺度嘅。咁呢個通常咧，我哋做嘅時候咧，都係日做啦，一日做多，起碼做一次咁樣啦。咁尤其早期啦。咁跟住第三個工具咧，就 alpha lipoic acid 啦。咁呢種嘅抗氧化劑嘅特點咧，佢係唔單止係水溶，佢亦都係溶喺脂肪、溶喺水嘅。即係話咧，佢可以跨過我哋嘅腦，我哋叫 blood brain barrier。即係我腦袋咧，保護我哋嘅腦袋咧，我哋有一種障礙喺度，有一種障礙物質咧，係令到有啲物質咧係滲透唔到嘅。但係咧 ，alpha lipoic acid 咧，因為佢水溶同埋脂肪都溶性嘅咧，佢可以跨越我哋嗰個腦袋嗰種叫做 blood brain barrier 嘅，咁對付我哋嗰個青光眼啦，咁會加強我哋嗰個顏色嘅視力啦。同埋咧，係整體嘅嗰個視力嗰個準確度嘅咁。呢個咧就係即係第三個工具啦。咁第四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個脂肪酸啦，係咪？我哋 DHA 咧，起碼一日咧要進食480毫克啦，同埋 EPA 咧係720毫克。即係呢、這個，即係一種液，即係嗰啲嗰個份量啦，咁樣。咁呢個會幫助我哋嗰、那個微血液循環啦，血管壁嗰個本身個完整性啦，我哋腦袋嘅功能啦，點解細蚊仔成日食 DHA 嘅 EPA 咧？因為幫助腦啦嚇，腦嘅發展，腦嘅成長啦。咁同埋咧，我哋細胞嘅嗰個滲透度啊，同埋柔軟度。咁亦都保護我哋嗰個視網膜吸收光嘅接觸嘅細胞啊，我哋嘅 photoreceptor cells 啊，咁呢個咧我通常咧每日咧就用2茶羹到啦。咁除咗之外，呢個之外咧就係我哋一般性嘅，即係多方面嘅維他命啊、礦物鹽啊咁樣。咁同埋咧嗰個 astaxanthin 咧 ，astaxanthin 我成日所講啦，佢係一種抗氧化劑咧，但佢咧係。抗氧化的能力咧係差唔多維他命 E 嘅500倍嘅嚇，咁、我就用呢個咧就5 mg 咧，一日食3粒咁樣樣。咁最後咧就係用嗰個 MSM 同埋嗰個膠性銀
啊嗰、那個滴啊，即係眼嗰即係眼藥水咁樣。咁呢個咧，我哋係特別咧係設計咧係處理青光眼嘅做法嘅。但係頭先講嗰個 EP 同埋嗰個 DHA 咧，其實嗰個份量啊，依我所聽咧，係咪如果唔吸收嗰啲丸狀咧，從天然食物吸收都幾難湊夠個數目咧，嗰、那個量咧？始終咧脂肪酸咧就好少話用噴劑嘅，咁但係我盡量咧都係用嗰啲即係用嗰啲液體啦，即係唔好用嗰啲膠囊啦，係嘛？咁你盡量俾佢容易啲吸收。咁、所以我通常咧係一樽樽用一個液體狀嘅油嚇，咁、一斤斤咁食，咁每日食佢幾斤咁樣啦。即係反而坊間最普遍嗰種包裝膠囊就未必係最理想啦。係未必就，但嗰個比較方便啦。即係有啲人就係旅行咁樣，即係喺我哋嘅病人裏邊咧，有時佢兩樣都買嘅。屋企咧佢就用嗰個液體裝嘅，咁可以溝喺蛋白即係。奶啊，或者蛋白粉嘅食物，但系一穿咗好腥嘅喎。咁好啦，咁呢个就系、是、佢方便佢喺屋企用啦。但系如果佢旅行用咧，咁佢就唔系好方便带住一樽油嘅，知唔知？万一唔小心啊漏咗出嚟啊，行李麻烦，咁佢就会带啲软状，即系 capsule 嗰啲胶囊状嘅。咁其实两种形式都有嘅。咁呢啲喺市面上大家都见到嘅，都系用呢种咁样嘅形式嘅。嗯，當然啦，買油咧最緊要買嗰啲油咧個樽咧一定要黑色嘅，因為咧、光合嘅破壞咧係仲犀利過氧化嘅，咁所以好嘅油咧通常咧佢製作之後咧都用放啲氮氣喺度嘅嚇，即係佢等佢唔會有空氣接觸嘅，起碼即係未開樽之前啦，咁跟住以後咧佢就用一種好黑嘅。嘅樽用，就算用玻璃樽，系用种即系深色嘅茶色嘅玻璃樽啦、或者用一啲胶樽咧，系黑嘅墨黑色嘅。咁因为咧光合嘅破坏咧，系远远系犀利过氧气嘅破坏嘅，空气嘅破坏嘅。哦，明白。咁当然咧，开咗之后咧就挤喺雪柜入边啦。咁譬如有啲人咧，就买咗一批之后咧，就我就建议佢就挤喺冰格嗰度啊。就真係冰格嗰度，咁啲油咧，其實好多種物質咧，譬如同我療法，有啲人成日問我同我療法有冇過期嘅，其實同我療法咧係冇過期呢回事嘅。雖然政府嘅規例咧，一般都建議話寫兩年啦，咁同我療法咧，你用十年、二十年都唔會過期嘅，即係總之你唔好破壞咗佢啦嚇。咁、譬如咩會破壞同我療法咧？佢哋發現咧，有時手機嗰種磁場嗰啲信息咧、可能會破壞嗰個療劑嘅。咁總之電器用品嗰方面咧，即係盡量個療劑咧就唔好擠嗰啲，亦都唔好當然唔好擠世界汽車入邊啦，有過熱過凍啊。咁但係一般嚟講咧，係同我療法係好襟擺嘅，亦都可以過 X 光片嘅。即係有時有啲人驚嚇，即係過關啊，喺飛機啊、機場啊。咁會有時會照一照噶嘛，但我過去經驗咧發現咧，我經常都會帶嘅嚇，即係我帶嗰啲旅行包裝嗰啲啦。咁次次過到好多次海關咧，用起嚟一樣有效嘅。咁所以呢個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咁另外即係依家都市人長期使用電腦眼乾呢啲都係好平常噶啦。咁即係譬如長一個人啦，依家接觸電腦好多啦，長期眼乾咧，發現即係平時都好易疲勞咁樣。咁十步曲裡面又有冇啲咩可以做到咧？好啦，咁如果你係眼，即係我哋叫做即係用咗電腦過多啦，眼紅紅啊，眼結結啊，眼紅，即係咁。我哋第一工具咧都係用嗰個黃體嘅 nutritional， 即係嗰個一個 spray 嚇、咁即係我哋而家嘅新嘅方咧配方咧就唔係淨係嗰個 lutein 同埋 sulfafin 啊，有加埋22種嘅維他命嘅礦物鹽啊咁樣，咁呢個就最簡單啦嚇、即係佢直接咧就入，原來好快又經過血管咧入落我哋眼部嘅，咁通常我哋噴喺脷底。噴在脷底，一日噴佢三次起碼啦，一日會噴佢四下，咁含佢一陣間，記住啊，都係含佢一陣間咁樣樣嘅。咁就咁用咗幾樽之後咧，用咗三樽之後咧，就可以慢慢地咧，一日咧就噴兩次，咁即係減半個份量。咁呢個一個方法。咁第二個咧，我哋就有一種維他命 A 嘅。一種潤滑劑嚟嘅，我哋叫 Viva Eyes， 其實一種維他命 A 成分嘅潤滑劑，咁咧就即係可以直接滴落眼度啦，一種潤滑作用啦，
即係唔使定隻眼咁乾啦，同埋有時眼乾，或者是喺嗰啲喺個喺室內啊嗰啲冷氣啊嚇，咁好多人一隻眼好就覺得好好澀咁樣嘅。咁呢個第二個工具啦，咁第三個工具咧就係可以戴我哋所謂嗰啲針孔嘅眼鏡啦。嗯 ，OK， 即係用呢個針孔眼鏡咧，會幫助你即係減輕你因為眼嘅用神咧係導致頭痛啊。或者呢個嘅問題，咁所以咧針孔嘅眼鏡可以考慮去用嘅嚇，咁即係令到你冇咁容易攰嘅。咁當然啦，即係定期休息一下啦，係咪？即係你電腦對咗半個鐘頭、一個鐘頭之後咧，即刻做嗰啲我成日所講嘅眼部運動啦、趴明啦嚇、搓熱嘅掌心啦，嚟到看一看嚇嘅自己嘅眼球啦。咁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即係你好即係。那個感覺很快的，你自己即刻搓熱隻手，咁跟住咧撳個眼球嗰度，慢慢你按住個眼嚟到放鬆隻眼啦。咁仲有就 MSM 同埋嗰個 colloidal silver drop 嚇，咁呢個亦都有一個方法。咁最後咧就係嗰個微電流嗰個治療啦嚇，咁呢個都係盡量咧一個禮拜咧，即係起碼咧就一個禮拜咧係每日都起碼做一次到嚇，起碼做一次。咁另外咧，我见咧有啲小朋友啊，嗰、那个系咪下面嘅眼一毛嗰度系咩毛囊啊、发炎嗰啲咧，或者咧有时下面嗰啲眼一毛倒生啊，即系吉翻落去眼球嗰啲，咁呢啲有冇咩帮助咧？嗱，呢啲通常啲人咧都系啲眼睛干吓，即系嗰个眼泪水唔够。嗱，其实眼泪水嘅杀菌能力系好犀利嘅。我记得你一两滴眼泪啊，顶一桶水嗰度咧，嗰桶水嗰啲菌就俾你杀晒嘅。咁犀利？所以其實我哋身體咧，嗰個即係保護嘅工具咧，嗰個好強嘅。嗰種眼淚水本身咧係已經係殺菌力係好犀利、好犀利嘅。咁但當然啦，當你眼乾嘅時候，眼淚水不足啦，咁就會出現呢啲嗰啲毛囊嗰啲。即係嗰啲發炎啊，有時會遇到啲，我英文叫做 blepharitis 啊 ，blepharitis。咁我用咩嘅工具咧？咁首選工具咧都係用嗰個噴劑嚇，那個 Lutein 嘅營養嗰個噴劑啦。咁都係一係用佢，然後用佢三次咁噴佢一輪，口含下佢。咁第二個就維他命 A 嗰個眼藥水。即係維他命 A 嘅潤滑眼嘅藥，因為當然你眼乾啊嘛，係咪好明顯啦？直接去滴佢啦。咁第三咧就嗰個微電流嘅刺激啦。咁第四咧都係用翻嗰個脂肪酸啦嚇 ，DHA 啊、EPA 啊，咁呢啲又每日起碼食佢一茶匙咁樣樣。咁仲有啲特別嘅。草藥的配方呢都可以考慮呢是幫助我們的眼的、其實中草藥都會有的、中醫所謂明目杞子啦是不是高治啦香港有時呢在一般的中藥材店呢都見到杞子的中國有時我們杞子煲湯啊是不是有時你杞子可以當零食的在外國我今次去倫敦呢發現很多些健康的零食呢就包括杞子一包一包其實外國人都興食杞子開始吃回來、亦都有杞子的汁啦浸出來的高脂 juice 這個呢即係都大家知道，我中國嘅傳統嘅即係嗰種個即係食療嘅方法嚟嘅，咁可以食呢啲咁樣嘅方法啦。咁當然嚴重啲咧，我哋就可能會用一啲特別啲嘅眼藥水啊咁樣樣咁嚇。不過如果各位聽眾想食杞子咧，每一次每一日咧就唔好食多過30粒以上啊。係啊，會反而倒翻轉頭會有啲眼澀嘅感覺噶。是不是因为热气关系呢是啊是啊是啊。因为我有朋友试过呢不听指示即是搏命食一口痕饮啊食过量啊那么。第二日瞓醒哇干到不得了啊足足一两日才散啊。所以。这个就可能是热气。因为它烘干那些果即是那些干果啦。是啊因为外面都 over 80几度处理的一定。是。是啊、除了这个之后就跟大家讲就是那个果汁啦、是不是蓝莓汁啦野生 bilberry 啦是不是 bilberry complex, 有软状都有的滴剂都有的。买就简单一点。是小心一点啦。是啊可以用这些即是如果发现有热气的问题可以用这个方法的。
大家即系买 Bilberry 嘅时候就即系当然系即系护眼好好嘅果汁嘅一种啦。不过出面咧好多 Bilberry 都沟水嘅，大家小心啲啊！佢哋就咁喺面头写100% juice 都好啦。你拧去背脊，你就会发觉如果平价嗰啲咧系沟咗水喺度嘅。嗱 ，Bilberry 咧 ，Bilberry 咧，如果就咁食诶浓咧系好难食，好酸嘅。我想得很难，即是你很难会完整，通常它会扣，即是它味道不是那么好的，要完全 100% 呢是会贵很多的。即我有喝开一只 OK 的。OK 是吧，那个味道。大家在大的 supermarket taste 啊或者一田都找到。那这个我们都有，我们公司都有 Bilberry Juice 啦、Bilberry Complex 啦，即是简单一点用一些滴剂啦，还有蓝莓汁很好喝的，很甜很好喝的。那有时都甜到要扣下。扣水反而真的。咁好啦，咁今集嘅节目时间就差唔多啦，多谢袁医生同大家嘅分享啦。咁各位听众又系啦，如果有咩问题、有咩意见想发表嘅，欢迎向我哋袁网台嘅讨论区度留言啦。咁好啦，下集再见，拜拜。OK， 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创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